好，大家好，咁就開始啦。好，開始，逐樣睇啦。你個 fix 先啦，我哋不嬲都係咁做嘅。咁之前就喺IG 同埋Threads 度都開個 post 㗎啦。3月9號，咁就呢幾日。咁大家都係小心嘅啫嗰陣時。咁跟住咧，都之後再有出 post 嘅，係12號。咁就佢跌咗幾日，咁我嘗試開倉嘅。咁坦白講，有贏有輸，但係 overall 我依家係贏緊啲嘅，即係但係你話係咪多咧就唔係多啊，因為始終個市好 choppy。跟住再加上呢兩日又升翻，星期五我其實係做咗sorry 唔係星期五啊，星期四第二日我見到有綠色咧，我就做咗一啲沽空嘅。咁就我個心路歷程，即係其實我都係飛嚟飛去，我係根據即係個指標。咁但係要自己好好保護自己嗰個注碼個機制就係咁樣，即係唔係話唔賭得，唔係話唔可以落場賭，但係盡可能賭啱方向，就係咁樣。咁跟住就睇下啲market 嘅咁個天線啦。咁紅色係20天線到一個20% 嘅 level 啦，咁即係代表，如果以牛市嚟講啦，純粹牛市嚟講咧，其實佢已經可能係有機會完咗嘅。咁但係調翻轉頭，如果係一個熊市嘅開端咧，佢係可能會好 extreme。你見到我有條綠色線係寫住10%，咁佢可能會再低。同埋你之前我都有喺 Threads 度都講過，係近即係3月9號嗰個禮拜先開始插落嚟咧。咁其實咧，佢會再跌嘅，我感覺上係，即係咪？但係調翻轉頭，係咪咁 bearish 而導致到成件事，唔好賭咁樣，或者點都唔係話唔得，唔可以唔賭，但係個心態上要準備，有機會可以賭，即係咁嘅意思嚇。咁再加上你睇下200天線而家都仲係40%，即係咪好 extreme 咧？咁你睇下一啲 weekly 咁樣。其實如果睇翻weekly 啦，即係呢啲好 extreme 嘅 case，即係見底啊，加息週期見底，上年3月31號咁樣，係連200天線都跌20%，跟住其餘嗰啲200天線都跌20%。跟住，其餘嗰啲20天啊、50天啊、5天線係完全係去到一啲極端嘅指數，係啊，即係所以依家係咪完全咩咧？咁啊，我覺得就要再睇啦。同埋你睇下個指數咧，即係你睇個指數就係，即係如果以 Dr. Rich 嘅，即係我開呢個 GMMA 其實係 Dr. Rich 嘅方法嚟嘅，綠色線穿落去紅色線係好大機會進入 stage 3啊，唔係好大，係肯定係進入 stage 3。只不過 stage 3會唔會再 build up 一個 range，再變翻 stage 1、stage 2再上升咧？咁就要再睇，還是係好似呢啲咁樣，即係個情況依家就係會唔會好似呢啲咧？即係加息週期咁樣變咗穿插之後係變咗一個熊市啊，即係係咯，即係會唔會有冇啲好即係你咁樣賺睇，其實都唔會點，即係可能會唔會好似呢啲咁嘅情況咧，穿穿插插，穿穿插插咧，即係話好似之前咁樣
Covid 啊，或者點樣一插落去，哇！大陰燭咁樣幾個禮拜完咗咁樣，咁呢個真係唔知道，只能夠講就短期，即係好似呢啲咁樣穿牆嘅繼續上，穿牆嘅繼續上咁樣，即係會唔會咁樣咧？咁我唔知，不得而知嚇。咁就要視乎市再睇下點啊。咁再睇埋 New High New Low 啦，New High New Low 就其實之前都好似唔記得咗係咪有講過，即係其實佢自從呢度見頂之後，其實一級一級唔落咁樣成個感覺，所以你話冇強又肯定冇強，係即係睇翻日線，證明有 sell 息路之後，係嘛，越嚟越錯，越嚟越錯，咁樣跟住就即係就算去最高點係咪？最高點係越嚟越低，跟住仲要近期係插得好快，變咗20。即係如果佢有一啲較為低位有啲 buy 息路嘅話，跟住再進攻都未遲，係咪？即係呢啲係咪？係咪好急啊？咩？一定要依家留底，未必咯，係啊，即係同埋再加上星期五係都幾明顯係係 big range，即係 GMMA 首先就係 RWG 係咪？Red White Green 係最之就係bearish 啦，咁跟住喺呢個 range 度行咗好啦，2月開始行，跟住就 big range，咁呢個好明顯係 big 咗嘅，咁啊插咗呢支針出嚟。咁如果有睇啲option 嘅分佈咧，係大概係會去到呢啲位，甚至再低啲，係啊，月線睇有機會去到呢啲位，即係喺呢啲區間，咁就再睇下點咯。即係我見有啲 option trade 係個分佈係做咗一啲protection，就係呢啲位，即係之前大跌落嚟嘅高位咁樣，咁就仲睇啲咩咧？fix 都講咗啦，都冇乜特別。咁啊，的確睇下佢有冇之後再爆升或者點啦嚇。咁另外就睇埋債息啦，債息就本身我都有賭債，不過咧我一買諗住呢個 range 度買落嚟，諗住有啲 profit 之後，跟住嘣嘣嘣咁幾棍連 GMA 都穿埋，好似唔知穿啲平均天線咁樣，我就走咗。跟住點不知好彩走咗，因為嘣嘣嘣咁啊穿晒成個大 range，依家係即係上年年頭嘅 range 全部穿晒。即係因為話轉咗個鮑威爾，即係鮑威爾退任，跟住另外嗰個就話唔會減息咁樣咁就變咗咁啦。咁就拭目以待咯，又係咪？即係調翻轉頭唔減息，甚至加息，對個市又不利嘅咁樣咯。所以你就睇埋嗰個美元指數啦，我哋美元指數就呢度係啦，其實佢係比債息升得快啲，係啊，即係調翻轉頭，如果我唔知啦，佢算係第二次喺 weekly 做一個標啊，咁係咯，咁係咪直播咧？即係唔係話唔得做得嘅，不過就難個 R 做好大咯，係啊，唔係冇乜 percentage，個本會到好大咯。
咁樣唔緊要啦，呢啲你可以做可以唔做嘅啊。咁跟住就講下我買嘅就之前噶啦，好耐嘅，即係之前做片嗰陣時買。咁啊，你睇下呢即係呢啲咩啊？你睇下呢啲之前嘅龍頭股啦嘛，即係喺啲150天線、200天線徘徊嘅，都明顯就係行緊單 trend 啦。咁跟住Gilio 咁呢啲叫好啲嘅呢啲網絡股，即係之前血洗完嘅啦，係咁都如果你有睇開其他 YouTuber 咁都有講咁即係即係啲一啲網絡安全啊，一啲嗰啲我都有買嘅，即係呢啲軟件股啊，網絡安全股咁啊，哇好抵買，我買咗少少咁啊。跟住呢啲又衝落去啦，呢啲之前做過咯，跟住就走咗啦都，係啊，呢啲走晒，呢啲就呢啲應該要走咗啦，係好耐，TPT 冇做啦，之前做呢度，跟住又輸又唔知輸咗定總之打個和走咯，跟住呢啲都走晒噶啦。咁跟住依家就揸住啲咩咧？咁啊呢個就都係聽人講咁話低調咁啊試下調啦。跟住呢個都係啦，係咪？咁跟住粟米就我都有出 post 啊，喺 Threads 啊、IG 都有出 post 咁啊。幾時買咧？呢個咯，係3月9出咁啊。咁我可以講翻我點解會買啦，應該。咁就其實我都係睇 COT 嘅，咁啊好簡單嘅啫，去 Trading Star 度有免費嘅 COT report 咁樣，咁最簡單就係睇 commercial，即係真係買粟米嗰班，唔係浪 commercial 就即係賭嗰班嚇，咁好簡單嘅，睇佢咯，跟住就睇 commercial 啊，long representative 嗰啲即係啲散戶就唔使睇嘅啦。咁睇咁樣做咁多數就睇咩咧？我就有冇 set up 啦，首先，其實我就係首先睇有冇 set up，我就見到粟米有 set up，咁跟住咧就睇下當時即係呢度啊，當時咧就有 set up 呢度，大概呢啲位有 set up，咁跟住咧就睇下一年相較之下係咪偏高啊？即係比較 bullish。即係比較多真係買粟米嘅係持貨咁樣，咁就覺得睇下低調啦咁樣，跟住有一年又睇下佢都係偏高，即係 above，即係你當一個表呢個最低點，呢個最高點啊，咁佢係偏高嘅，咁咧再睇埋 max 咁 max 即係嗰陣時就係大概呢啲位，咁咧你又睇下，如果 max 嚟講嘅話，其實係更加偏高啦，你睇下，多過轉1、2、3、4呢度再高啲啊，呢啲仲高啲添嘛，跟住呢啲係咪？呢啲就已經係掉落嚟嘅，呢啲係咪？即係炒啲短炒咯，呢啲即係你睇，即係如果呢啲 max 最高點係咪？如果有成日個可能爆上去一個禮拜或者幾個禮拜咁樣，即係好似呢啲咁樣都係嘛？即係呢啲就冇 set up 啦，喺個底度係咪？咁佢坐落嚟係咪？坐過嚟即係。呢啲咁樣，即係可能呢啲位咯，呢啲位如果有 set up 嘅話，呢啲都算偏高嘅嘛？你睇下係咪都係高過，即係1萬，即係如果齋睇數字12萬幾咁樣，即係呢啲位係咪都低啲喎？係咪？即係好似呢啲咁樣，但係如果呢度有 set up，即係好明呢啲對緊落去就唔係，咁呢啲咧呢啲有 set up 嘅喎，係咪？即係可能都上到去喎，係咪？咁跟住呢啲都係，其實都係差唔多。即係8萬幾，即係都係偏一個 above average 咁樣，咁所以我點解會咁做就係咁解咯。咁亦都做一個啱嘅 position sizing 咁樣，就衝咗上嚟啦。咁喺度大概喺度做咗就係，跟住先攞最後頭嘅啫。咁我覺得好高機率會穿呢支紅色棍，因為穿呢支紅色棍其實你
齋量度呢個幅度啦，咁就好簡單嘅啫。咁啊，梗係唔好睇咩啦，睇期貨睇期貨準啲嘅。咁啊，齋度咁咪大概呢度到呢度咁啊，420幾咁啊20蚊咯，係咪？咁如果20蚊咁咪即係呢度咪到460幾咯，咁啊，即係可能差唔多到㗎啦。所以點解呢有支紅腸咁樣做嘅？咁但係我就本身要好似呢次之後放咗一半，咁但係我見咧有 set up，再加個市即係股市唔好，咁多數咧即係呢啲係一啲 intermarket 嘅 correlation，個市唔好，咁肯定係有啲嘢好㗎嘛，咁我就去買，去捕捉一啲唔關股市事嘅嘢咯，就係咁。咁所以我喺呢度其實你見唔見到好似有個 range 佢 break 咗上去，我大概就喺呢度買咗，係啊，係啊，就係咁樣咯，就又買翻半倉，即係呢度走咗半倉，跟住又買翻半倉，就係咁樣。咁跟住我睇埋美元，美元其實美元算啦，唔講。咁跟住就再睇埋其他啦，呢啲介紹咗，呢啲講咗，沽空啦嚇，咁我都係喺度做嘅啫，係咪咧？唔係喺度做，sorry，係19號做嘅，好明顯 break out 咗，跟住回翻落嚟，我就買啊，即時睇翻個立子，就即時呢度呢支係啊，穿咗150天線，穿咗150天線，再加上 VIX，再加上 VIX。19號第2日嚟，跟住我就做，係冇諗咁多，係啊，跟住就我記得佢，我唔知佢嗰晚仲要係好似唔係好瞓得着咁樣，跟住就係3、4點咁嘅撳掣嚇，咁跟住金啦，金我好記得有提過嘅，就係呢支棍，係啊，咁啊，但係好明顯呢度會 pick range，即係做 range 或者已經 top 㗎啦，跟住再加上好多新聞講到幾咁勁啦，咁係咪？跟住連 Nvidia 都話佢係黃金係嘛？媲美黃金啊？唔係媲美石油咁樣，類似咁嘅嘢。跟住我就喺呢度做，係嘛？大概喺呢度做，跟住咪對咁啊幾日咯，咁啊幾日搞掂呢啲咯，係應該呢度大概呢啲位。應該呢支嘢多數係啊，逼咗即係成支棍咁懟咗上嚟。13號應該係13號，13號我呢度係咯，呢支都好明顯佢好成個錘頭咁啊懟穿呢支嘅啦。咁啊跟住咪坐2日咯，跟住就揭開得成咁。跟住 fix 就之前揸落就剩翻半倉。咁跟住都係19號開，19號又係嗰晚瞓唔着，心血來潮買嘅。咁 Tesla 就長揸咗，咁又不過應該要走嘅星期日，如果咁樣星期五唔記得走，應該星期四就走添嘅啦，去夾單，唔記得走，星期日啦，星期日開始走。咁啊 QQQ 定個預走，即係雖然 QQQ 未到咩，即係如果咁樣齋睇，即係咪未話佢 stage 3咯，可能會反彈，唔知。但係你見咧十字星係咪？跟住嗰個十字星越嚟越低，即係喺如果以一支中間直線啊，中間你可以越嚟越低係嘛？即係喺嗰個禮拜嚟講，佢開市同收市都係偏向下邊，咁就不得而知啦。咁希望個市冇咩啦，冇咁衰啊，不過都幾樣衰嘅，星期五。跟住仲有啲咩呢隻咯，呢隻就我都唔知走唔走好，因為我買得個位實在太好，
我都唔知就唔就呢度喺度買，坐好耐，坐咗好耐，跟住又賺息咁樣咯。咁呢啲我不嬲都唔走噶啦，我啲長揸。不過好坦白講，呢隻嘢我揸咗咁耐都係打個和，係啊係啊，即係越嚟越弱雞咯，即係以太幣，跟住 Bitcoin 就點講？應該都 stage three 啦，係啊，好似係行緊 stage four 添啊，唔係啊，係 stage four 咗噶啦，因為有人叫買，係啊，黐筋，係啦，你睇 stage four 啊，stage four 係咪咁啊？繼續講，咁有人叫買咧，咁我就喺 Flash 都提過噶啦，咁啊話幾時提過啦？我呢度3月9號咁啦，咁啊都叫小心嘅啫嚇，咁啊小心完咁啊。有人話抵買嘅，我唔知啦，但係我覺得就唔值得買住。咁我點解會唔係好 buy 話依家買咧？我睇下揾唔揾到個咩？有，原來我有咩？原來我有 save 低啊，save 咗先，開翻呢個 MVRV successful Bitcoin 嘅，咁就開翻個字好睇啲。咁咧就好簡單嘅啫，睇 read 嗱。佢零咧就會條線就會變綠色啦。咁呢啲好 extreme 嘅就即係綠色咧，就係應該係值博率高。咁你依家見到就0.5幾，即係仲有一跌。咁我哋睇翻邊啲位置係綠色，幾時係綠色啊？就係呢啲位置綠色，拉高啲，大家綠色係嘛？綠色其實就係呢啲位置，即係呢一段係嘛？好啦，跟住我哋又再睇咯喎。呢條綠色啱啱掂到呢支，啱啱就係呢一支係啊。你下個禮拜先買都未遲係咪？跟住呢啲綠色係嘛？呢度又係買抵買，因為 Bitcoin 係好數據化啲嘢，所以咧係佢如果用 MVRV 咧係嗰個成效係好高，係啊，即係好似呢啲綠色咁啊，我當你傻更更買咗，即係你當都係跌到30%，咁好啦，跟住再買咁又咪錯，就係呢個 range，即係呢個 range 行一段時間，跟住就升。即係你呢啲唔好買啦，呢啲爬玻璃 move 嗰啲係咪？咁跟住呢啲啦，呢啲綠色咁即係大約喺度做緊係嘛？就係咁。但係我老實講啊，呢個嘅指標我純粹攞嚟去調翻轉係觀察個股市，就唔係觀察嗰個 Bitcoin，因為 Bitcoin 我覺得越嚟越弱，即係可能因為始終佢嗰個咩啊，做呢個即係做市嗰個人係越嚟越係啲大莊家，所以我純粹攞嚟觀視。所以你話佢0.5幾嘅話，其實佢如果真係會再跌咯，即係啲大位喎，呢啲位，甚至呢啲位，係啊，即係所以你話 QQ 咁樣，即係都唔出奇，即係呢啲大位，即係呢啲位都有機會。呢啲位，我覺得就係呢啲位，因為我見啲人都有去睇 put 個位數喺呢啲 range，呢一橛啦，同埋呢一橛，係啦，就係咁樣。咁就今日係咁多先啦。即係我再有啲咩息路去值得睇咁啊，再到時起 Flash 又好點樣再報，或者甚至再做片。咁就今日係咁多先啦。拜拜。點解咁樣？